媽，我今晚唔翻嚟食啊！哇，快遲到啊！我煮咗你哋飯喎。嗱，我哋喺出邊食啊。但係我今晚整嘅係蒸肉餅、蒸水蛋同埋炒青菜喎。唉，這種菜隨時都能。我今晚喺屋企食啊！喂，做乜啊？呢啲咪廣東小孩菜嘅魅力啊！冇一個廣東人可以拒絕到嘅。咁因為聽晚都喺屋企食飯咧，得㗎，我聽晚約咗個客食飯啊。但係我聽晚諗住整廚師腸、番茄蛋，仲有釀豆腐啊。喂，黃總啊，係聽晚飯局取消啊，下次約過啊。真的假的啊？冇計啊！呢啲仲好似細個抱過我咁啊！殺傷力太勁啦！以後有時間咪多啲喺屋企食飯咯。我整啲粟米青豆蘿蔔粒、午餐肉炒蛋、茄汁豬扒、瑞士雞翼、可樂雞翼，再煲啲湯咧，粟米蘿蔔煲豬骨。兄弟，你以後夜晚唔使約我啦，我從此只會喺屋企食飯。其實到底什麼是廣東小孩菜啊？咪就係啲腍嘅、滑嘅、冇骨嘅、唔辣嘅、酸味味嘅、容易送飯嘅餸啊！我哋好難拒絕嘅。但這種菜只能在家裡吃啊，那如果在外面想吃了怎麼辦？冇嘢㗎，咁出邊都有我哋中意食嘅小孩菜啊！睇啊，老麥，特別係麥樂雞同埋薯條，廣東終極小孩菜。怪不得老麥是粵菜。